咁講咁耐又唔代表所有嘢喺香港都係唔好，咁啊 Perth 所有嘢都係好嘅。咁有一樣嘢呢 Perth 係永遠都唔及香港咁好呢，就係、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我前幾日啦，咁就睇咗篇報道啦，就話 Perth 就係全球最宜居城市嘅第6位。咁我睇到呢個報道呢，我就打一個突啦，Perth 突然間變得咁出名嘅咩？咁呢，就原來睇咗呢個 report 之後啦，就話原來因為呢個疫情嘅關係啦，即係例如 lockdown 嘅次數啊，同埋你嘅醫療系統 healthcare system 等等各樣嘢呢，都係嚴重影響咗今年呢個排行榜呢個 result 嘅。咁所以喺榜上面見到，亦都好多唔同澳洲嘅其他城市啊，譬如 Adelaide 啊、Brisbane 啊，即係紐西蘭兩個城市都係上咗 top 10嘅。但係呢啲都係 research report 嚟啫，即係一啲所謂嘅專家就攞完一大紮數字，跟住然後就抌一個 report 出嚟俾你睇。咁實際上 Perth 係咪真係咁好住呢？咁所以我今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而家喺 Perth 生活啦，同埋我以前喺香港生活嘅一啲好與唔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咁第一樣嘢，我覺得 Perth 比較好嘅呢，就係佢呢度嘅氣候，佢嘅天氣。咁 Perth 嘅春夏秋冬四季咧，其實真係非常之明顯嘅，就真係好似鬧鐘咁樣咧，即係1到3個月左右咧，就真係會轉季嘅。咁 Perth 全年嘅天氣其實即係溫差上下都唔會話好大，其實都係幾唔錯嘅。春天啊、秋天咁嘅呢啲時間都係 around 10零20度咁樣，都係薄薄地一件 jacket 咁樣咧，就其實 OK 嘅。咁冬天最凍都係幾度啦，又或者如果你真係超級早起身，就可能清晨5、6點起身就可能零下2、3度。最 maximum 最凍㗎啦，同埋會落大雨咯，因為呢度嘅冬天係比較濕嘅。咁但係就未至於其他歐洲啊或者加拿大啊嗰啲地方咧，就零下10幾20度落埋雪嗰啲咧，呢啲都係完全揾唔到嘅，喺 Perth 係完全唔會發生嘅。咁夏天就大概30尾至40度左右啦，因為呢度嘅夏天係乾啊，完全乾係乾得好犀利，即係濕度係大概10幾個 percent。甚至乎最熱，譬如你話45度嗰陣時咧，濕度可能得返6、7個 percent，係真係好誇張，係乾得好恐怖嘅。咁所以我會話咧，其實夏天未過40度咧，其實係可以接受嘅。咁就唔會好似香港濕濕立立咁樣啦。即係有陣時香港啲天氣唔係好熱嘅，但係濕度90幾個 percent 咧，就搞到成個人黐立立咁樣，就好辛苦，唞唔到氣咁樣咧，就好唔舒服咁樣嘅。咁所以其實 Perth 嘅全年嘅天氣其實係 OK 唔錯嘅。咁第二樣嘢，我覺得 Perth 比較好嘅就當然係呢度嘅住屋啦。咁啊 Perth 就係地方大啦，就人口少嘅。咁所以好多啲屋咧都 general 都係以獨立屋為主嘅。咁如果你係有45萬至到50萬澳紙 budget 嘅朋友咧，咁其實你喺 Perth 揾屋咧係真係唔難嘅。即係一間2000尺嘅屋，加埋車房，加埋後花園，其實係 OK 容易嘅 within 呢個 budget。咁住屋呢樣嘢就當然同香港冇得比啦。咁即係香港依家啲樓價升到癲咁啊！呢個係好多年前已經係一個問題嚟㗎啦。咁啊，好似而家咁樣應該5、600萬港紙應該只可以買到3、400尺嘅屋。係嘛，咁上下，咁大少少嘅或者新啲嘅私樓咧，閒閒啲過千萬港紙，咁呢啲咁嘅銀碼基本上唔係一般家庭負擔得到嘅，我覺得。咁啊，調翻轉頭啦，即係如果你係有600萬港紙，即係大概 around 100萬澳幣嘅話咧，其實你喺 Perth 係可以買到一間非常靚嘅屋，係可以買到座城堡㗎啦，可以喺度。咁所以住屋呢樣嘢咧，就真係天與地比啦，就真係冇得講啦，就一定係 Perth 係好過香港嘅。咁 Perth 另外一樣嘢比較好咧，就係呢度啲人嘅生活咧質素係比較簡樸啊，從而令到你個人好少物質上嘅追求啊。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呢度嘅活動，好多時都係沙灘游下水、曬下太陽、公園野餐 BBQ。去 cafe 食個 brunch 吹下水，行下 weekend market 咁樣，咁呢啲咁嘅活動都係唔需要話使好多錢，咁其實就可以磨到你一大半日咁樣噶啦。
咁同埋佢哋着衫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即係通常夏天都係背心、短褲、人字拖，我甚至 even 唔着鞋就出街就去超市買嘢嘅。我記得嗰陣時我啱啱當初嚟嗰陣時咧，係完全文化衝擊啊，係覺得哇嚇咁都出得街嘅咩？咁所以就算我覺得你喺呢度，就算你跟到個 fashion trend 好貼啊，成身 LV、Gucci 啊，即係成身名牌咁樣咧，其實我覺得呢度都係冇人理你嘅，即係我哋着咗即係你着咗就唔會話特登話喂新款喎嗰啲咁樣，嗰啲就唔會嘅。咁或許呢種文化就香港就難揾少少啦。咁即係可能點都會有啲朋輩啊、同事影響啊，又或者職業上啊，你想包裝得靚靚仔仔啊，即係去見客咁樣嗰啲咧，即係可能點都需要有幾個靚袋、幾套靚 suit 咁樣看下門口咁樣嘅，可能就會令到間接上你自己個人就好大壓力，就話我要儲錢，我要換季買衫買袋靚車，又要換啲好新款嘅嘢。咁但係 Perth 呢種文化咧，就真係好少揾得到啦。咁另外一樣嘢，我覺得 Perth 比較好嘅咧，就係對打工仔嘅一個保障，即係最高工時啦，同埋最低工資呢個保障。咁其實呢樣嘢就唔單止淨係 Perth 嘅，其實係適用於成個澳洲嘅。咁我哋呢度啦 ，full time 一個星期就38個鐘啦，咁最低工資就大概3000蚊一個月。咁即係無論你咩行業咩工種都好，你最 minimum 你政府已經 guarantee 你係一定會揾到 at least 呢個數嘅。咁譬如你今個禮拜做多咗嘅，咁或者你下個禮拜就會可能放翻早少少就補翻個時數咯。又或者你想 claim OT 錢嘅，你咪 claim 公司嘅 OT 錢咯。咁老細咧又唔可以因為你唔 OT 而去炒你，或者去俾警告信你嘅。喺呢樣嘢咧係唔可能發生嘅。因為如果你遭遇到咁嘅情況咧，你係可以上 Fair Work 咧係告翻個老細轉頭嘅。咁嘅情況嘅話咧，老細就會捉蟲噶啦。咁但係我諗呢樣嘢咧喺香港都應該唔會發生噶啦。我覺得即係香港工時而家閒閒地都應該起碼都40幾50個鐘噶啦。咁個個都做到嗌救命，咁仲要話 OT 冇補水咁樣嗰啲嘅。咁你如果阿支阿佐得多得滯咧，老細又會照你肺咁樣嘅。咁所以呢樣嘢咧，亦都睇得出Perth 同埋香港生活上嘅一啲分別啦。咁講咁耐，又唔代表所有嘢喺香港都係唔好，咁啊 Perth 所有嘢都係好嘅。咁有一樣嘢咧 ，Perth 係永遠都唔及香港咁好咧，就係香港生活上嘅方便啦。咁即係香港你一落街就有大型商場、超市、餐廳、戲院，咁你一日嘅娛樂咧，基本上係可以 within 20分鐘嘅 walking distance 咧，其實係搞得掂嘅。同埋你香港嘅公共交通網絡咧，基本上係已經覆蓋咗香港80% 嘅地方，甚至乎係更多嘅。咁所以喺香港基本上咧，你係唔需要揸車嘅。但係相反嚟講，如果我喺 Perth 呢度咧，我冇車揸咧，我真係跛嘅。咁咧，但係我哋依家咧就要行去另外一個站，喺日常生活上係真係好唔方便嘅。簡單啲嚟講，如果我去超市買餸，我都要揸5分鐘車，或者行30分鐘。又或者去大型商場嘅話咧，我就要揸15分鐘車。如果我想去戲院睇戲咧，就更加遠添。同埋 weekend 我哋呢度咧，又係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先有一架巴士。咁所以喺生活上咧，呢度係好唔方便嘅。如果你冇車揸嘅話，同埋香港地理位置係非常好啦。咁即係基本上去世界各地啊，都有 direct flight 咁樣嘅。去旅行啊，搭飛機啊，其實係好方便嘅。但係如果我哋 Perth 咧，最近咧去 Adelaide 或者去巴黎咧，都要3-4個鐘頭飛機。如果你話美國啊、歐洲啊嗰啲咧，就要去到新加坡或者去香港轉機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喺方便上嚟講咧，Perth 係永遠都唔及香港咁方便嘅，我覺得。咁第二樣嘢啦，咁就係香港嘅嘢食係肯定多過 Perth 好多倍。即係唔單止係嘢食嘅味道啊，種類亦都爭好多倍。即係譬如你話街邊篤串魚蛋咧，呢度冇嘅。牛雜嗰啲咧更加唔使諗嘅，外國人就話：你好污糟啊，我唔會食嘅，更加唔會幫襯你嘅。咁你話想做到西灣河、泰安樓嗰啲咁嘅 style 咧，你發夢啦！發夢呢度係完全唔會發生嘅。魚蛋粉咧，呢度好似有，好少鋪頭有，但係未必好食咯。
咁嚟嚟去去都係嗰啲澳洲 style 嘅 cafe food 咁樣咯。咁同埋好食嘅都係通常指定嗰幾間咯。即係譬如中餐就一定去呢間呢間呢間，日本嘢就呢間同呢間，去韓餐就去呢個 BBQ 咁樣，就好少選擇，所俾你嘅 option 咧其實真係好少好少。咁所以食嘢呢方面咧，真係同香港冇得比，拍馬都追唔上嘅真係。咁第三咧就係香港嘅稅係比 Perth 呢度咧，比澳洲啦係平好多嘅。當你喺 Perth 年收入5萬蚊澳紙咁樣啦，咁其實你交稅就交咗差唔多8000蚊俾政府嘅，呢度都講緊差唔多成20% 稅嘅。跟住 on top of that 咧，你就仲要交錢俾政府去供嗰個國民醫保 Medicare 嘅。其實實際代入你袋咧真係唔多嘅。咁相反，香港你一定冇咁多啦。即係雖然我冇喺香港交過稅嘅經驗，但係我覺得應該香港一定冇咁多。香港嘅朋友麻煩幫下手。如果你話5萬蚊澳紙收入，即係大概30萬港紙嘅收入，你所交嘅稅係大概幾多 percent 啊？我真係唔知，幫下手唔該各位觀眾。咁之後就梗係離唔開香港嘅夜生活、香港嘅娛樂啦。咁我相信我亦都唔需要再喺度大家再詳細解釋香港究竟有幾多嘢玩，香港有幾多夜生活咁樣啦。咁但係相反 Perth 呢度咧，真係得幾個位嘅啫，即係食飯就可能 Vic Park、Cannington。再唔係就 Northbridge 就去下酒吧、篤下波、玩下飛鏢咁樣嘅啫。但係呢啲活動仲要係星期5、6日先可能會開得夜啲嘅。但係如果你話想平日玩夜少少，冇㗎啦。佢哋 around 10點鐘佢哋就接埋收檔，咁就趕你翻屋企㗎啦。10點鐘之後咧就全街黑晒咧，你冇嘢玩咧，你就自然翻屋企㗎啦。咁所以我之前讀書嗰陣時咧，就識到好多朋友咧，就係唔習慣 Perth 嘅呢種悶，唔習慣 Perth 呢種嘅生活模式，就覺得都冇乜嘢玩，好悶啊，冇乜嘢做咁樣嘅。所以亦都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咧，而唔想留喺 Perth 嘅。咁最後啦，就係香港就可以請下啲飛姐，請下啲印姐幫下啲家頭細務咁樣啦，湊下小朋友，照顧下老人家 etc 咁樣等等，有啲家頭細務咁樣嘅。但係喺 Perth 咧，基本上呢樣嘢係唔存在嘅，除非你屋企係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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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錢。因為之前都講過啦，因為政府呢個最低工資嘅限制，即係你請個飛姐翻嚟幫手做家頭細務，你最平都要3000蚊一個月，仲要加埋機票啊、insurance 嗰啲 credit card 嗰樣嘢咧，基本上你係成份糧咧係俾晒佢嘅。咁所以通常呢度咧好多嘢啲家頭細務咧都係要自己落手自己做嘅，又或者是但一方啦，即係譬如可能阿老公就出去 full time 打工，阿老婆就翻 part time 就湊仔負責啲家頭細務咁樣嘅。咁我識好多人都係咁樣做嘅。咁好啦，咁我今條片咧就直接 compare 咗好多一啲關於 Perth 同埋香港生活上嘅一啲 experience 啦。可能大家嚟旅行就嚟得多啦，咁但係實際上生活咧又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咁其實呢個 topic 咧其實真係好大，我只係抽一啲比較重點嘅嚟講嘅啫。咁好啦，咁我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subscribe 埋我 channel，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